我哋就望落去下邊嗰個Blueberry 嗰個田咧，好鬼多人添啊！仲我哋8:9都冇人哋落早都已經。啊，原來有隻長頸鹿咁樣啊，幾得意！最緊要有位泊車。你咁啊，你爬得遠咧，行到隻嘢啊，不過冇所謂咧，都係行嘅咧。你真係摘嘢都係行下啦，係咪？哇，望落嚟好多人喎，已經話啲人咁鬼早嚟㗎。你睇話泊滿車啦已經，哎呀，泊滿車。哦，依度都開喎，我以為依度唔開添。我見到啲樹咁鬼矮，依度都開嘅。哇，你睇泊滿晒，而家揾位泊車嘅。哇，幾鬼多人嘅！哇，呢啲摘完走添啊，呢啲。哇，咁鬼早嚟嗰啲人，唔好摘晒啲正嘢。